冇㗎。唔係啊，我啊，你都冇學我，我冇學你，但係大家就覺得我哋學緊。佢覺得咋？即係佢覺得特別版本。係啊，因為呢個做得騎，所以佢覺得即係你大家覺得你扭得好靚，係就覺得我係做緊你，跟住你扭得好騎，就覺得你。大家有 bias， 有 bias。我梗係唔覺得你騎得傻咩？黐線！我成日都話啦，睇到我都想笑。其實都呢個過咗咁多年都仲係咁嘅，都仲有呢個天使嘅。而家梗係今時不同往日啦，你真係變跳唱舞王啦。哇！試下。我覺得你留意會有型。哦。因為都做過有型。係邊一 part 成個 show 係嘛？係啊。成個 show 我自己最中意啊！我中意。如果你 cover 咯，講即係講我哋兩個合作。我中意開場咯，因為其實我開場好緊張嗰 part，因為要跳呢個 low 嘅舞，跟住又真係即係驚跳錯，所以我自己翻去睇咗覺得啊，即係都同埋都 OK 咁就，同埋見到大家都，因為同埋大家係冇任何嘅劇透之下睇㗎嘛，咁所以大家見到大家第一個反應，同埋記得同一升上嚟大家嘅尖叫，咁就覺得好似我哋呢個。同我哋想做嘅效果都有做到喎，咁所以就開心。我最中意應該係8秒咯，8米力率啦。係啊，真係覺得呢首歌好有型，所以第一次睇係應該喺你個 concert 嗰度睇你表演啦。咁跟住我哋台下我哋 Jeremy 我哋都就哇呢首歌咁聽，都幾型喎。咁所以係咯，都。我哋都喺度諗啊，有冇有一日可以即係可以跳下呢隻舞，咁而家就可以跳啦。